下午港島鰂魚涌公園發生槍擊案，一名女子被捕，有四個人受傷，其中兩個人危殆。消息說他們是親戚關係，但支槍的來源就還要調查。正在北京的特首林鄭月娥就說會高度關注事件，又強調香港是一個安全城市。說到安全，不少市民也都關注鐵路安全。港鐵沙中線工程接連爆出問題，總承建商禮頓在今日限期之前終於交了報告給發展局。局長黃偉麟說要先諮詢法律意見，先決定是否公開內容，但就承諾工程問題絕對不會不了了之。政府早前就說，如果不滿意禮頓可以採取行動，例如扣分或者禁止投標，甚至是除牌。不過有資深工程師就認為，扣分對承建商來說是懲罰作用就不太大，因為在政府的招標制度中，標價的評分比重始終是佔最多，只要承建商壓低標價就可以增加中標的機會了。看來小情有時都未必可以是大戒，政府都要吸取經驗。另外就對於一系列的沙中線醜聞，很多的基本問題，例如是紅磡站有多少鋼筋被剪短，依然都未搞清楚。港鐵就說有不多於17支，大立法會議員田北辰就說根據消息指有近5000支。至於被形容是爆料人的分判商中科興業就說，除非是抽樣鑿開石屎，用統計學的原理檢查，否則就難以準確估計到有多少鋼筋造假。為了公眾安全，政府和港鐵又會不會採用這個方法呢？為了公眾安全，政府不同的部門都採用不同的方法，就好像警方最近對七一遊行的起點就很緊張，就叫市民不要中途插隊。七一遊行未開始，主辦的民陣已經出師不利。民陣希望遊行起點可以在銅鑼灣東角道，但他們的上訴被公眾集會及遊行上訴委員會駁回，維持警方在維園中央草坪起步的決定。歡迎各位市民，是在我們投啤彈之後加入我們的遊行隊伍裡面。民陣表示歡迎市民沿途加入，但警方就呼籲遊行的市民須由維園出發。早前更加警告市民中途加入遊行可能犯法。至於那個組織者是勸喻他參加的人士由其他地方 出發的話，我希望他要慎重考慮，因為任何參與這些活動的人是有可能是參加一個非法集會或者是非法遊行。法律學者張達明對警務處處長這番言論有些摸不著頭腦。首先，在公安條例裡面，只有未經批准集結、非法集結這兩類罪行，並沒有非法集會或者非法遊行這些字眼。這個不是一個法律的詞彙，亦都令到市民很混淆的。我想如果出自一般市民講，那就可以理解了。但作為警務處處長，我相信特別在這些這麼嚴肅、這麼重要的事，你用的詞彙，你就不要自己好像變了一個法律沒有的詞彙出來。另外，張達明解釋，所謂非法集結是指三個人或以上聚集，又擾亂秩序、破壞社會安寧的行為，明顯同今次遊行由邊度出發、性質完全無關。而另一項未經批准集結，張立明話：七一遊行獲發的不反對通知書講明要由維園中央草坪出發，但係喺邊度出發同埋係咪可以中途加入係兩回事。呢個不反對通知書咧，並冇一個明確嘅條件，講到明你任何人，你唔可以喺中途加入，你一係因為出發，一係你就唔好參加。嗱，冇呢個咁樣嘅條件喺度。如果冇呢個條件，你寫出嚟嘅時候咧，你就唔輪到警務處處長咧自己咧就講一啲嘅嘢，係法律上都冇根據、冇支持嘅嘢咧。咁我諗呢個講法咧係有啲唔係好負責任，亦都唔係好小心嘅論述咯。盧偉聰三日前再出嚟澄清，似係為當日嘅言論降温。我哋絕對咧就係冇其他嘅意思，只係維護公共安全、公共秩序。雨傘運動之後，無力感加上政治環境日益收窄，香港嘅社會運動陷入低潮。集會遊行的人數越來越少，去年的七一遊行民陣報稱超過6萬，但警方估算的數字就是自2003年來最低，只得14500人。
咁我記得嗰陣其實阿華叔咧講過就係、是、大家要喺唔同嘅崗位上邊咧係去凝聚群眾，然後去到有一個機會有爆發點嘅時間，大家先會聚焦走埋一齊。咁呢啲其實有時都係一個即係群眾運動裏邊咧係必然會走過嘅一個過程嚟嘅。我想冇人會有可能評估，就係一個群眾運動係可以不斷喺個高峰上邊，呢個係即係唔符合一般群眾運動嘅邏輯啦。咁多市民聚集嘅情況，我哋好想同大家講。民主黨向來參與七一遊行，早前民陣曾經考慮過係咪要公民抗命，唔理警方不反對通知書嘅要求，自選出發地點。胡志偉就覺得要三思。因為我哋嘅目標係要令到成個群眾運動嗰個參與者。個面係能夠擴大啊嘛！我哋唔會假設就每一個參與呢一種嘅係即係七遊行嘅朋友都係願意付上呢個公民抗命嘅代價。咁呢個我都有即係不合乎道理嘅。儘管係好低迷都好啦，但係更加代表咗就係你要花更多嘅時間去進行遊說。如果唔係嘅話，一放棄咗嘅時間，我相信群眾一走開，你更加難咧係去召集翻嚟。我喺度就係呼籲各位朋友。今年7月1日參加民陣的七一大遊行由銅鑼灣出發，為了令更多市民參與遊行，民陣經過協商決定遵守警方的條件，必要的團體和個人都會在維園中央草坪出發。今年的主題是結束一黨專政，拒絕香港淪陷，不過在主題以外會加入更多副題。我們從一開始就是反23條，即係佢亦都有一個傳承喺度，就係政治議題係一部分，但民生議題我哋都唔會放棄。譬如今年個副題，我哋會加粉嶺高爾夫球場啦，一啲土地上面議題啦，東北啦，咁所以其實都盡量令到呢啲議題即係可以帶翻入啲唔同嘅群體度啊，令到所有人都能夠參與。民陣召集人葉志顯估計，今年遊行人數會同舊年相若，唔會太多。佢覺得最重要係延續七一遊行嘅生命。個運動一直存在嘅時候，咁其實就係預備一個民氣，去到某一日就會爆發。咁我諗即係喺歷史上都係咁樣去發生嘅。咁變咗我哋其實即係無論組織者好或者香港人好，其實都要咬緊牙關捱過可能呢一陣比較難捱嘅時光咯。政府建議立法規管電子煙以及其他新型煙草產品。有別於傳統香煙，電子煙是不會燃燒煙草，而是將電子煙溶液加熱和氣化給使用者吸入。電子煙溶液一般含有刺激物丙二醇，它可以引發呼吸道疾病，而部分溶液都含有尼古丁。近年又新興一種叫加熱煙的煙草產品，透過加熱器將俗稱煙彈的煙草加熱，產生含有尼古丁的氣霧。現在市面上加熱煙用的煙彈都是屬於未完碎的走私煙。由於電子煙和加熱煙可以含有不同程度令人上癮的尼古丁，所以對健康都有潛在影響。目前含有尼古丁的電子煙被政府視為藥劑製品，必須獲藥劑業及毒藥管理局批准註冊才可以銷售或者分銷。現在市面上含有尼古丁的電子煙都是未經註冊。政府早前建議立法加強規管，模式和規管傳統香煙相似，包括禁止向未成年人銷售，不可以透過廣告和贊助等宣傳，禁止在電子煙加入維他命等添加劑，令人以為健康風險較低，而含有煙草的部分亦都要徵稅。電子煙及加熱煙應該全面禁止定是立法規管呢？今天我們就請來醫學會會長蔡堅以及亞洲電子煙協會資深代表曾國恆同我們一起討論一下的。那我們問一下蔡醫生先，其實我們剛才片段那裡都見到煙彈呢其實現在是走私的，還有這個電子煙的溶液呢如果有尼古丁的話是要註冊，否則就是叫做一個非法的售賣這樣。其實以往呢警方都有拘捕過人的，其實現在醫學界是不會覺得如果真的有個立法規管的話，就變相將這些犯法的東西合法化呢？吸煙及健康委員會在幾年前已經是要求政府禁止這個電子煙入來香港的了。在立法會談了幾年，由李國麟做主席的，都還是拖住，搞到現在要倒退呢，就是說規管，就是用給他入來。
啊，咁依個做法咧，其實即係喺醫學界咧，就覺得係一個大倒退嚟。啊，即係覺得而家已經係犯法啦，應該加強執法。犯法你執法啦，但係你執法得幾多？你執法得好少嘅啫嘛，你冇積極咁去盡力去執法。新加坡唔準買，唔准食，唔准喺屋企食。啊，呢個係新加坡嘅做法，馬來西亞嘅做法，泰國嘅做法。但都有啲國家係即係規管嘅喎。可能會係啲歐美市場啊、歐洲啊、英國啊。咁佢哋都係合法嘅。我有個睇法就係、是，其實如果而家即係青少年，可能有數字會顯示到，其實可能有青少年去試呢樣嘢咧，其實我會更加可能會係話，你去規管佢咧，可能反而對件事會有幫助。即係好似譬如我哋睇可能對香煙嘅睇法啦，可能譬如你喺包裝度會有啲警告標語啊，好多政府嘅宣傳都呼籲市民啊，呼籲年青人啊唔好吸煙，或者吸煙會影響健康嘅。咁呢個會係喺規管嘅情況之下會。反而會做到呢個效果咯。陳肇始啦，食物及衞生局局長咧，佢都有個講法嘅。佢就話咧，如果要立法全面禁止嘅話咧，個時間會比較漫長啲。所以而家比較快同埋務實嘅方法咧，就不如我哋先規管，下一步先至去就諗呢個全面禁止啦。咁你接唔接受呢、這個？陳局長其實都係好對於預防衞生係好有一套嘅。但我奇怪咧，就係依一樣嘢，佢做副局嘅時候已經開始噶啦，禁煙嗰個過程。啊，2015之前嗰陣時已經開始講緊禁煙，擺咗上去立法會，擺咗上去衞生部嗰邊去討論噶啦。啊，咁到而家都仲係未討論完，調翻轉頭要改做一個快啲嘅方法，我覺得好奇，即係其實反映個政府嘅無能同埋政府嘅唔係積極去做嘢嘅啫。但始終全面禁止可能就時間就更加耐，咁喺呢段時間就更加係一俾咗電子煙或者係加熱煙入嚟嘅時候咧，即係你好難再制止佢或者停止佢或者逼佢走噶啦。即係呢啲嘢係一開咗個頭就冇得翻轉頭嘅。即係作為代表，你會點睇醫學界咁多憂慮？即係我都可能首先重申啦，即係我都同意其實食煙或者食電子煙咧，都係對身體唔好，都係影響呢個健康嘅。咁但係我睇翻即係可能而家叫做全球，可能唔知可能超過100個國家咧，其實煙都係一個合法嘅產品嚟嘅。咁電子煙嘅產生啦，或者已經係發展到今時今日咧，其實有好多嘅醫學研究啦嚇，都會知道佢雖然係有害，但係由於佢係冇傳統煙嘅一個我哋叫 combustion 一個燃燒啊，燃燒裏邊會產生好多焦油，係對身體又係唔好嘅。咁電子煙就起碼冇呢啲焦油，或者喺即係有啲報告亦都講過，其實佢係比吸食傳統香煙嘅傷害冇咁大。咁喺煙油合法嘅時候，咁我覺得點解電子煙唔可以合法，或者去規管佢，令到可能即係吸食傳統香嘅人多一個即係比較安全少少嘅替代品，即係對身體冇咁大傷害。而至於對話即係唔希望可能有新嘅煙民或者年青人去吸煙咧，其實我覺得呢個係一個教育同埋宣傳嘅工作咯。但頭先你話嗰個健康冇咁大影響，呢個係你哋做嘅研究啊，定係一啲外國嘅研究？其實你睇翻好多世衞啊、歐美啊，其實好多醫學會裏邊咧都有相關嘅報告嘅。嗰個電子煙喺佢式微嘅時候，啱啱開始嘅時候，如果你唔制止咧，即係俾佢一泛濫嘅時候咧，係翻唔到轉頭嘅。至於頭先講冇害或者輕害咧，即係喺好多嘅研究咧都證明咧，電子煙一樣係產生丙二醇啊。石碳酸啊、甘油啊、一氧化碳啊、其他啲毒素同埋致癌物嘅，喺亦都影響環境嘅。電子煙即係尤其加熱煙咧，喺影響環境嗰度咧，喺日本做過研究咧，有接近一半嘅冇吸食過呢個電子煙嘅人咧，係喺吸二手嘅電子煙咧，係產生咗急性嘅症狀，即係可能有咳啊、氣促啊諸如此類嘅。呢個而家。未有嚴重嘅病嘅毒素證明或者致癌嘅證明，即係唔係等於第時唔會證明嘅。但可能對於戒煙嘅人嚟講，或者啲煙民嚟講，做咗研究嘅，做咗研究嘅頭先做咗研究咧，證明咧食電子煙係只有令到咧個食煙嘅人士咧唔係戒到煙，而係咧就食兩樣一齊嘅。好多時即係等於你食白粉咁樣樣，又走去食美沙酮，結果咧兩樣一齊食。即係同樣嘅 effect 嘅啫。話食電子嘅人
同煙兩樣都會去一起食，咁但係呢個就我覺得講法就會有少少唔公平，因為唔係淨係睇緊佢嗰個產品其實係嗰個危險性有幾大咯。咁但係同埋我哋重申咧，其實即係食煙就唔會係安全嘅啦。但係只不過即係如果你食開傳統香煙，嗰個傷害，譬如我個比喻可能係一百樓跳落嚟咁樣樣。咁如果你吸食電子煙而唔吸食傳統香煙咧，可能會係十樓跳落嚟咯。十樓跳落嚟啫，咁傳統煙都係合。你想十樓跳落嚟咩？即係如果我孫要十樓俾人掟落嚟嘅，我覺得我一定唔可以容忍嘅。即係無論係一百樓跌落嚟，十樓都係死梗㗎啦。啊，咁十樓跌落嚟，你覺得係值得鼓勵嘅咩？容許咩？如果咁講嘅話，傳統煙都應該禁啦。係啊，咪講咗傳統煙係應該禁啊，但係你依個係有一個行業、有政府、有税收、有好多嘅利弊嘅因素，唔係醫生一個人話啊禁煙啦就真係可以禁到煙嘅。即係而家企喺度坐喺度。即係講呢啲嘢都係未必有咩大用嘅。阿陳肇始分分鐘一定係過咗依個管制而唔係取消嘅啊。咁但係即係做醫生嘅對得天地良心啊，即係應該要禁嘅就要禁啊。咁咪始終係健康嗰個著想。咁但係傳統煙都未禁，如果電子煙要禁嘅話，會唔會都有個感覺覺得啊冇一視同仁咁處理？個邏輯上會有少少覺得會奇怪啦，因為其實講到最壞最害嘅，始終都係傳統嘅香煙啦。咁而家有個新嘅替代品出嚟，可能會冇咁傷害嘅。我哋當然歡迎政府去立嚟管制啦。咁政府而家嗰個建議咧，立法會係咪會通過咧？都仲有變數。嗱，不過吸煙危害健康咧，都係人所共知噶。咁希望政府真係有決心，將香港咧推動成為一個無煙嘅城市。今日唔該曬兩位。Thank you。黃青兒考你一個急口令，由七叔叔順順從熟迅速送出。嗱，呢一個急口令咧，由細就聽到大，不過到咗今日，傳統郵件都似乎被電子郵件取代啦。嗱，被取代嘅咧，仲有呢個中環郵政總局啊。立法會公務小組上星期就通過拆卸郵政總局，並且喺九龍灣重置嘅建議。嗱，雖然郵政總局並唔係啲咩歷史建築，不過都承載住唔少集體回憶㗎，值得回味。電郵未流行嘅時候，我都有幾個筆友嘅。除咗電話，呢啲信同賀卡就成為兩個人傾偈嘅方法。最重要係過咗一段日子都可以睇翻，重温當年嘅感覺。而一到聖誕節咧，擠滿曬人嘅。詹柏明1972年入職郵政署郵務員，而家已經退休。1976年，当年位于中环北打街同德富道中交界的旧邮政总局大楼清拆，搬迁到中环康乐广场。詹柏明呢日翻嚟重拾当年的感觉，呢个系我哋邮政嗰个精神嚟噶，系讲关于即系信件嗰个重要性噶。你睇咩好消息啦，由一个远嘅地方传送过嚟啦，咁呢个系我哋。由舊郵政總局一路咁樣搬咗過嚟，都係要擺喺度嘅，完全面目全非。以前呢邊咧就係海郵平郵簡郵件嘅地方嚟嘅，喺呢度有機器嘅，咁佢喺度咧就分簡完之後咧就鋪咗喺嗰條運輸帶啦，咁就自動過嗰個機嗰度同佢。打個日子同時間印，舊郵政總局搬過嚟之後咧，就係有啲運輸帶喺上邊勾住啲郵袋啦，減少咗人手嘅運輸。而家冇曬啦，而家完全改曬啦。睇下啦，啲紙仔啦。點啊？你喺度做大佬？做咗幾年啦。舊人未變。但係中環郵政總局嘅內部運作已經今非昔比，分信簡信嘅工作已經交由九龍灣嘅中央郵件中心處理。雖然變咗，但係其實自己翻到嚟咧都有個感覺，你嗌我埋去分啲信咧，好可能我都可以分到嘅，因為呢個係已經做咗十幾年嘅工作嚟㗎啦。呢度仲有啲小工具勾起詹柏明嘅回忆。呢啲钢印，你爱嚟打今日嘅日子，唔系咁样揼嘅，系要用呢嚿肉，因为呢度有少少嘅弹性啦。咁揼落去嘅时间咧，那个力度咧就会系均匀啲，
啊，這個好啲啦。所有入邊嘅字咧都要清晰，令人哋收到信係早係遲冇得拗啦。因為好可能有時啲八號郵件牽涉係法律嘅問題啦。而家抌緊信嗰個咪我嚟嘅咧，呢個咯。想當年冇電郵冇速遞，郵政扮演重要角色，曾經為咗加人工。1978年喺度發生過工潮，一個鐘頭我哋係基本部門要求我哋分1500封信，咁當其時有啲同事又覺得吃力嘅，工會又同部門傾啦，臨尾談判破裂，號召我哋按章工作，而我當時亦都有參與喺後邊協助工會收集意見，咁啊出現咗8年郵政歷史裏邊咧。最嚴重的工潮了，最後政府承諾加薪，工潮先至完結。希望在中環個核心商業區是騰出一些商業樓面面積出來，香港的郵政總部辦公室是會搬遷過去九龍灣，資源整合方面是有個改善的動作是可以做得到的。政府計劃將中環郵政總局拆卸，盡快落實中環新海濱3號用地發展，提供更多商業辦公室和零售空間。不過有部分市民和團體認為，中環郵政總局服務了市民40多年，有歷史和集體回憶，政府應該保留建築物。在行人隧道那裡穿過去，然後呢就在那邊再看下整個海濱的規劃。建築師黎俊維研究中環海濱發展，呢日帶導賞團講解郵局嘅建築特色。5層嘅外牆咧，即係佢個窗嘅設計咧，其實都有唔同嘅。熱帶地方好適合用一個簾篷咁樣去到作為一個遮太陽、遮雨水啊嘅一個設計啦。上邊嗰一層咧，其實就係一個2層高嘅大堂啦。窗口的設計都是用一個2層高去表達入面的空間。第3層相對小窗口，這個部分其實就是一些分類機械，所以不需要太多的窗戶。再上就是小的 office， 窗當然會小一點，去到分隔每一間房。外牆上面其實會有一些一條條遮太陽的元素。咁呢一個咧，其實就係1977年其中一個經典《星星王》最後一幕啊，康樂大廈嘅頂樓爆炸，星星王就跌咗落去呢一個郵政總局一齊粉身碎骨嘅，要做呢一個場景就砌咗個假嘅康樂大廈出嚟啦。其實喺其他嘅文化入邊咧，都有一啲關於建築嘅一啲記憶喺入邊。佢同成個即係香港嘅文化係有好多嘅呢啲連結，有好多嘅呢啲幻想，有好多嘅呢啲故事喺入邊。和亞碼頭又冇咗啦，呢度政府又話想拆啦咁樣。咁呢一種嘅咁嘅可能殖民地咁嘅風格就可能咁樣就俾政府抹殺咗。其實裏面都有很多不足的地方嘅，譬如咧都有大大小小的石屎摩落啦，同埋咧就我哋呢個大樓因為70多年的時候起咧，我哋懷疑咧中間係含有啲地方咧係有石棉嘅，所以我哋都要做一啲補救措施。咁所以陸陸續續咧，我哋每幾年咧都要花大量嘅錢咧去做一啲嘅大型嘅維修嘅。建築署前高級建築師馮永基唔認為呢啲係清拆郵局嘅主要原因。但係覺得大樓冇迫切保留嘅需要，古建築個維修一定比呢個大，石棉會引致 cancer， 咁你唔搞佢咧就冇咁直接影響到個人嘅身體。佢呢一個設計，即係除咗兩邊嗰個窗之外咧，我睇唔到佢好多乜嘢地方令到我有嗰種好強烈嘅感覺。喺中環裏邊去揀一個經典建築或者揀一個所謂地標咧，大會堂絕對係，中銀絕對係。匯豐絕對係，甚至可能 ISC 好，但你覺得係郵局嚟講，可能蘇花市民當中未有一個好深厚嘅一個記憶啦嚇，咁樣真係老化㗎啦！呢個地方都，因為你諗下42年，好多地方可能都係有漏水啊、維修啊，好多嘢能夠有個新嘅工作環境俾我哋同事，而又喺翻呢度附近咧。都不失為一個好的選擇嘅。
在香港我會話曾經咧係都幾多呢一類型嘅建築，咁但係好遺憾就係到今時今日咧，其實有好多都拆咗，咁剩翻一啲都係比較標誌性嘅咧，郵政總局啦，或者大會堂。無論對中環郵政總局有咩回憶，嚟緊都可能被發展嘅巨輪剪過。政府話早喺10年前進行過諮詢，市民都支持清拆改為商業用途，但係關注團體同部分議員批評政府當年嘅諮詢焦點係新海濱發展方案，而清拆郵政總局就隻字不提。諮詢文件裏邊咧係冇即係咁直接講咧，係會拆卸嗰個郵政總局嘅。如果大家是真的關心郵政總局，他應該知道個位置在哪，亦都看到那個位置呢已經是有另外的一些建築物代替了的。政府強調沒有欺騙公眾，所有設計和模型都已經剔除郵政總局。立法會公務小組委員會上星期通過議案，在九龍灣興建新郵政大樓的16億元撥款申請會提交財委會審議。究竟是市民不够关心，定是政府諮詢的透明度有待提高？未有答案之前，中環郵政總局可能是一个犧牲品。選管會公布九龍西補選的日期會在11月25日舉行，咁有全前高官高永文都會參選，我哋可以留意一下啦。今個星期先傾到呢一度，下星期再見。